早晨，而家早上呢6點鐘，咁我啱啱呢梳洗完，好啦，因為今朝要喺屋企做一陣嘢嘅關係，咁我就喺屋企食咗早餐先啦。咁我哋今日食 yogurt。如果食 Greek yogurt，因為佢本身個質地都比較結，同埋我都覺得個味道係比較酸，咁所以我都會通常 mix 埋一啲比較有少甜味但又健康嘅食物，就一齊去食。譬如一啲生果，可能有香蕉。而今日我就會 mix 埋呢個 muesli，都好中意食 muesli。咁同埋我啱啱喺超級市場嘅時候見到呢一個，我都好期待，因為我都好中意佢係一個 Hong Kong brand 嚟。就將佢撈勻晒佢。呢個 Greek yogurt 嘅食法其實係我好耐之前工作嘅時候一個 personal trainer 教我。佢就話因為 Greek yogurt 其實就係一個好好嘅早餐，又方便，同埋咧佢亦都好豐富嘅 protein。咁所以如果喺做完運動或者甚至乎即係一個可能好快要食早餐嘅時間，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開餐。咁一陣間咧就會同老公去做運動啦，所以咧喺做運動嘅時候，除咗陣間要預備一啲蛋白嘅補充奶粉之外咧，咁其實喺朝頭早嘅時候，我都好中意飲一個嘅黑豆水，咁就係呢一個啦。咁呢個係我自己去選擇嘅黑豆水嘅品牌。其實市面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黑豆粉，或者甚至乎再 organic 啲咧，當然就係自己買黑豆，跟住去自己烘焙，然後去沖水啦。咁咧而黑豆咧，亦都係一個充滿蛋白質嘅植物。咁所以喺我哋平時都係習慣吸收一啲動物蛋白質之餘，其實都可以吸收一啲植物蛋白質，亦都係適合一啲咧 vegan 嘅朋友們。咁如果你哋都係可能食素嘅，咁呢個黑豆嘅蛋白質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係啦，咁我就準備出門口去做運動啦。我哋陣間見。
今日嚟試下呢個 IFC 嘅 Blue Bottle，第一次飲。Blue Bottle 你有冇見過？喺首爾咯，但係其實佢個 origin 都要揾下佢邊度。而家係早上11:20，都幾好，冇乜人，就可以嚟試下呢個咖啡。有晒喺度㗎啦。而家啲人係興飲齋啡，係咪齋啡有益？哇！真係幾好味喎！好味哇！佢啲 after taste 都好好味。講就寫晒。唔係有啲難攞嘅咁悶。我今日就好攰啦，咁啊需要食翻一啲比較高甜多啲嘅嘢。係咪冇咗牛骨湯？長期都話攰啊！冇牛骨湯麵。點會？你睇下。咁咧，我哋今日都係嚟翻呢度食韓國麵，就係呢一間。因為唔見咗個餐牌，我哋呢個芡湯。喂，我上嚟先。OK。哎。做。你幫我。OK。又擔到另外一隻物。好叻啦！好叻啦！好叻啦！耶！係啦，今日都係平常嘅一天，咁咧我哋都係會喺屋企煮飯啦，跟住就會準備好休息，安靜自己嘅心，跟住咧聽日就一早又返工啦。好啦，咁睇下今晚食啲咩簡單餸菜先，再見。